總之我覺得即係做完都 OK 嘅，即係，但係我要尊重警方同埋律師。係，咁呢件事咧有冇同個屋企人講過啊？有啊。仲有邊個？佢都好支持我嘅，即係都知道我個為人係點樣。佢哋有冇擔心你啊？當然有啦，即係佢驚我有時即係有冇受傷啊呢個咩？嗱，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，其實有冇影響到你同阿曹格嘅友誼啊？冇。即係大家都可以 keep 到，仲係做 friend。咁進一步落嚟，你就會再解決咗之後，會向公眾交代翻事件嘅，係咪？係一定會。咁呢件事發生咗之後，以後會唔會即係都有啲怕咗，減少去夜蒲咧？我諗都會啊。係一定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可以過普通人嘅生活，即係我成日都喺度反對自己話自己係